你都未扯我件衫啊！老人家你都恰嘅你真係。唔攞恰嚟做咩啊？係嘛，老人家都恰啫。即係其實冇攞個波走啊喂，攞個波走啊三頭。好。拜拜，下次睇各位。咩啊？係啊，爭草啊！爭個運動場爭草啊！好爭草。真係㗎，真係講超啊！屌得好，嗰日真係屌得好，屌得好啊！有山道啊，山道啊，山道啊，私家嚟啊，係啊，一個好靚喎，7年半啦，好似。喺度自己做。佢重真草係就7點半啦，7點半啦。哦。哇！一個禮拜幾日咧？算係。你起身行下先，行下。咪行嗰路上食支煙咯。你企喺度食煙啫嘛？你咪行。食咗2-3次。你都睇唔開喎出嚟。睇唔開喎。
咁啊，不如你過埋。係，喂，一過咗成兩次都係仲有隻腳嘅喎。屌長嚟嘅，等陣先再到有少少分鐘。貴州嘅，貴州，減咗就幫你吹水嘅啫。冇錯，其實緊係今日嗰度啲拍嘢幾多？最終拍機要咁樣咧，係啊，好似佢哋跟住買完咧又賴鳩人哋啲膠板咧又。係啊，你見到點解佢開呢邊喺呢邊？唔知追啲乜嘢？係啦，唔知追啲乜嘢？咁樣就幫你喺呢邊。邊度嚟㗎？我冇呢個唔知出嚟，佢哋自己話佢哋呢我印咗兩隻閪嘢啊！我就自己話攞翻佢手機拍拖嘅，只要印咗一張，你幾多張？有四個，即係我都有六隻，跟住啲細集好，拜拜。係啦，即係考幾班收皮啦，啱而家你少少都浪費時間嘅啫，嗰啲後生都衝下。係咪舊嘅都要兩隻？唔係啊，哇！咪即係可能先得咗。細佬係邊係細佬？唔知我都。好，去晒，去晒。
中文成點啊？順利嗎？我分分問下。嗰邊白色嗰邊，左手邊。跟住玩波㗎咋，出下汗冇嚇。唔緊要，喐下啫嘛，識㗎，玩波㗎咋。唔係你開到見到個盒頂咪盒嘢，係啦。唔係你開咗紙皮箱睇咗，未開又嗰陣啲開得，我開完之後咧，揾咗翻紙包包佢哋，都交俾我嚇。以前做小白交翻就冇開交翻啦，咁就好。應該係跟跟走啦。係啊，裝哦，知，左條有私窗有結婚。地站都上嚟，溝到冇問題，得啦 ，OK 噶啦。玻璃㗎，好。幫你。後尾。哇！玩波，出波。好似開始冇涼啦，係啊，搞開啲打翻咗多人呢啲我嚟啦，下場應該係3月4。你出。講好嚟嘅，我睇你哋都玩得開心嘅話咧，咁我6分就咁樣啦。自己出啦，都想學係啦，係啦。差波唔受傷應該。前少少嘅。有個小嘅要扶緊㗎嘛。佢點啊？係。食飯吹水嘅啫，我哋都係。係㗎啦，如果係就會翻聽咯。跟住叫車個內身都好，屌定
腳咯。唔係我意思即係斜喎，唔係我知用斜咯，喺屋企行上嚟咯。我你屌咁咩啫，碌仆街！係喎，你住一頭我係喎咧，你碌落去都好快，碌就跑多幾分鐘啦，應該嘅。